開始呢個星期嘅星日保健人嘅呢個節目叫做咧陪你出發咁啊！坐喺直播室呢度咧就係我啦，我係鄭啟泰啊！咁啊呢個節目咧都做咗一段時間，如果你係呢一集咧私家我哋的話咧。我哋叫做伴你出發發咧，就頭髮個發咁啊！其實香港都市，我諗大部分嘅人呢都一定有壓力啦，飲食未必能夠好均衡啦。咁所以呢，頭髮有時生得唔健康呢，會斷啦，會幼細啦，甚至乎出現唔同程度同埋原因嘅脫髮、甩頭髮嘅問題。原來呢，有得救，揾啱方法的話呢，頭髮一樣可以生翻出嚟，同埋生到健康啊！咁啊，介紹嘉賓先，坐喺直播室呢度，當然就係有髮再生嘅負責人 Lily 啦。Lily，hello 你好。Hello 你好。咁啊，有上一集就都出現過就係你嘅高幹子弟啊，阿司麻啦，司麻 hello 你好。Hello 你好。咁啊，另外坐喺我對面呢，就係有兩位嘉賓，一位係 Natalie hello 你好。Hello 你好。同埋 Marcus hello 你好。嗱，我哋即係好簡單講下，我哋即係上嗰10幾集有唔同嘅個案，包括譬如年紀大咗啊，用咗太多啲化學品啊、噴髮膠啊、電髮啊，因為減肥營養不良啊，以為遺傳頭髮就一定會冇，但係後尾生翻啊，或者甚至乎咧產後啲朋友咧，因為抑鬱啊、荷爾蒙分泌嘅問題，都會導致唔同原因、唔同程度頭髮嘅問題嘅。咁啊，上嗰10幾集咧，咁啊 Lily 所有奇難雜症或者啲好普遍嘅案例咧，Lily 都能夠解決到啦。今日到 Natalie 喺度啦 ，Natalie hello 你好。Hello 你好。好啦，咁我想問下啦，你嘅頭髮嘅問題係個古仔講下俾我哋聽，係幾時同埋咩原因開始甩頭髮呢個情況嘅？我諗係之前工作關係啦，時間就好長嘅，咁即係本應翻9、6，就係晚晚都放2、3點，咁啊老細捉住開會，咁已經好大壓力。咁除咗甩頭髮，譬如荷爾蒙分泌啊，或者係身形啊，都即係一年長咗幾廿磅，跟住就開始甩頭髮。咁其實嗰陣時都未係咁嚴重嘅，但係咧到08年就生咗第2個 BB 啦。咁其實台灣 BB 睇翻啲相都仲有好多頭髮，但係生完之後咧，可能我亦都貧血啦，亦都開刀咯。咁頭髮就越嚟越少，一路甩。到舊年10年咧，我3月就喺酒店即係搞咗個生日會，諗住幾廿年都冇搞過，咁啊搞一個生日會啦。咁跟住睇翻啲相，原來我彎低身切蛋糕嘅時候，哇！先見到頭頂梳到咁樣，因為平時咧前面仲有頭髮係唔覺㗎，原來個頂梳到咁恐怖，我自己見到。即係衰啲講句，我自己都想嘔咁樣，即係哇咁樣，原來我都唔知咁樣咯，即係淨係知道疏疏地咁樣，原來咁紅，咁於是都去尋求好多嘅方法。嗱，因為我哋做節目之前，頭先開咪之前，你都俾咗少少你以前啲相我睇啦，係一位美人啦，頭髮好濃密啦。多謝。我想問下嗱，工作壓力個個都有工作壓力㗎啦，係咪先？咁亦都有好多人都生個 BB 啦，都冇呢個情況。咁你咁啱得咁巧，就兩個情況喺你身上邊發生，於是乎即係頭髮發生問題。嗰個壓力同埋嗰個 BB 第2個 BB 出世係咪一件對你嚟講當時嗰個思想啊或者情緒係好大困擾嘅生活時間嚟啊？其實唔係，其實生完 BB 係好開心，係啦，因為自己都想生第2個好耐，哇！咁生完同埋轉換咗工作環境，咁自己都嗰份工作係輕鬆咗，但係因為始終都好大壓力，因為我都係做酒店管理，咁好多嘢都要去兼顧咯，咁所以又要兼顧屋企啦，咁而大仔呢，亦都進入考中學嘅階段呢，亦都成日都晚晚翻去就溫書，咁自己都推咗好多社交活動。咁我自己本身都幾緊張，我家族都係好緊張嘅人嚟，我要求幾高下自己。咁 that's why 自己俾自己好大壓力咯，係自己令到我覺得好大嘅原因係自己嘅俾自己壓力，令到自己咁樣咯。嗱 Natalie 你就話我要求都幾高，阿 Lily 就話其實你要求就好高嘅。嗱我就未同阿 Lily 傾之前啦，我想問下你先生阿 Marcus，hello 你好。一個心愛嘅太太，咁啊幫你生咗2個小朋友，應該開心啦。咁但係發現佢為咗家庭即係付出咗咁多要工作，生埋第2個小朋友嘅時候就甩頭髮甩得緊要。你當時其實係咪一路都有察覺就唔敢講啊？定係都真係佢發現嗰陣同你講，你先至知道事態嘅嚴重呢？其實不嬲都有留意到，始終2個人咁親密，其實好多時間都會見到面啊。咁其實佢嘅狀態係知道嘅。咁當然開始嗰陣時冇咁嚴重啦，咁只不過有一個信心有可能要注意某啲地方啦咁樣，但係實際行動係未可能唔係好足夠啦。咁到開始真係發現真係好嚴重嗰時，學你話齋有少少即係有好心噏，有啲難過，因為點解會搞到咁樣啊？
係咪我做得唔夠好，導致佢咁樣咧？咁即係成日都有質疑過自己嘅。咁但係我哋要面對現實啦。咁既然發生咗啦，唯一就係尋求一啲方法，希望可以改善啦。咁你話心態係難過嘅，係好唔舒服嘅，因為始終向我太太去付出係為一家人咯。嗱，我想問下，一定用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啦，係嘛？咁你自己係尋求啦，先生可能俾啲建議你啦。舉例啦，大部分都係唔得噶啦。有邊幾種方法你曾經嘗試過令到頭髮生翻健康啊？有啲人 sell，譬如好多天然啊、有機啊、洗頭水啊，咁 even 又話法國梨啊，500蚊一支，OK，收你個價錢試，咁啊，哇，越洗係越差，越甩得多。咁亦都洗到好痕嘅，係直情洗幾次要停噶啦。咁亦都去某大牌子嘅公司啦。咁佢亦都幫我 check 過個頭，佢話你冇得救噶啦。你做一個假嘅頭髮啦咁樣。咁嗰時覺得，唉，人哋咁大嘅公司 check 過都係話冇得救。話冇浪失晒噶啦，冇可能。咁其實都，唔好再嘥咁多錢。其實都尋尋覓覓有搽藥水啊。另外 even 我老細咧，即係老闆，佢都好錫我嘅。佢都喺新加坡即係去出 trip 啦。咁就知道有啲新髮水就都幾好嘅。咁啊亦都買翻嚟送俾我，買咗幾盒俾我，都幾百蚊一盒嘅，都俾我做禮物。即係話。係啦，都唔得，咁所以都試咗好多呢啲吓，咁有少少絕望噶啦已經。但係啊，人生呢樣嘢真係好奇妙，諗住絕望啦，連去揾其他鋪頭都話你唔好整啦，整個假髮仲好啦。咁啊巧合之下就遇到 Lily 啦，咁啊見到 Lily 咁啊第一次見到 Natalie 嗰陣，其實佢咩原因令到頭髮會甩得咁緊要啦？第一次見到佢咧，就即係佢上嚟我哋公司咧，就試做完之後咧，亦都俾嘅效果，但係可能即係佢嘅要求咧就太高，而我達唔到佢心目中嗰個完美級嘅嗰個即係個公司嘅裝修啊，或者嗰個service嗰啲嘢咧即係佢就話買我哋即係產品翻去試下咁樣。咁啊咧嗰陣時見到佢咧，佢都唔係話好嚴重嘅，嗰陣時生個手指嘅疏位，係啦。咁啊而佢咧，我見佢咧，佢係一個咧真係好想生頭髮嘅人。係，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臨走嗰陣時咧，都幫襯我哋買咗幾千蚊嘅藥水。如果呢個人咧，佢攬住話即係攬住嚟攞下著數啊，試下咁嘅樣，拜拜咁啊！你叫佢買一支洗頭水，佢都唔會買嘅。唔好話即係咁樣，但係佢都肯去嘗試。即係咧，佢個人咧就喺我身裏邊咧係深深咁啊記低咗噶啦，係啦。咁啊咧，佢當初嘅原因咧，佢係由於咧各種外來嘅因素咧，令到咧嗰個皮脂腺咧過度嘅分泌，同埋咧新陳代謝係亂嘅。咁啊咧，令到個頭油咧係即係過度嘅分泌過度多嘅，甚至乎咧，即係佢自己可能覺得嗰陣時係因為自己大汗。因為我記得第一次上嚟，佢同我講，我同佢講話呢個頭油係好分泌到係異常嘅多，話俾佢聽，即係好多嘅。跟住佢話佢係天氣熱，佢話佢即係因為個人就即係比較肥胖啲，可能天氣熱嘅汗嚟嘅。咁啊，當時即係做完效果出嚟俾你睇咧，即係都個油脂你都同佢清到好乾淨嘅，係啦。但係即係我其中嘅原因，佢唔肯留低我幫佢咧，但係咧佢喺我心裏邊咧已經喺度噶啦。咁啊嗰陣時佢就即係離開咗，咁就咗今日過咗半年，我打俾佢，我問佢我哋10年你有冇用藥水啊？咁啊，佢話都有用。我話你覺得點啊？都好似覺得冇乜嘢咁樣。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如果你照足我嘅指引去查嘅話咧，係一定可以幫到你嘅。我話不如咧，你即係剩翻低嗰啲咧，你每日都搽2次。咁啊，到時遲一段時間咧，我戒到你藥水搽咗，又會打俾你噶啦。咁我咪講完佢，大家已經吸線噶啦，咁樣係咯。咁啊嗱，即係阿 Lily 呢一種即係鍥而不捨嘅精神，咁啊即係
即係我覺得感動同埋說服到 Natalie 啦，於是乎即係再繼續就發現咧頭髮原來真係好奇妙地咧就即係生得幾好啦。咁啊過程點樣樣同埋之後究竟 Natalie 嘅頭髮生得幾好咧？轉頭翻嚟再繼續我哋今日伴你出發第二部分就會話俾大家知啦。嗱，睇下大家1834997咁啊，大家打嚟咧，除咗又可以有其他頭髮問題可以問啊 Lily 之外咧，咁今日咧我哋送出10個名額，咁你咧都可以得到咧就一次免費嘅療程送俾你試做感受一下咧，頭髮原來可以生得好健康㗎。記住1834997。好咗先翻嚟，再繼續我哋今日第二部分嘅伴你出發咁啊！直播室就係我啦，我係鄭一泰，大家你哋好啊！咁啊，每逢禮拜日呢，呢個節目嘅介紹下現場嘅嘉賓先，包括就係有發再生嘅負責人啦 Lily 啦 ，Hello， 咁啊有佢嘅弟子啊 Sima 啦 ，Hello， 因為你傾偈啊！咁另外今日有兩位嘉賓喺度分享緊，即係佢哋頭髮嘅古仔啊！咁啊 Natalie 啦 ，Hello 你好，同埋 Marcus 嘅 ，Hello。咁啊，因為 Natalie 即係生完第二胎啦，咁啊頭髮嘅頭油分泌好嚴重啊，加上即係工作壓力啊等等啦，咁啊令到頭髮咧就即係甩得好緊要。咁啊有個緣分啊遇到 Lily 啦。咁開頭其實我知道 Natalie 都冇乜信心啊，因為你要求好高啦，即係唔單止要有真功夫啦，咁啊當時都要有少少。即係把口嘢先覺得幾信心明啊！我明，我想問下，咁阿 Lily 係咪不停打俾你？頭先我哋講到 Lily 係想打翻俾你咁一段時間之後，其實佢都唔係不停嘅，但佢會隔一段時間，佢都會俾少少空間你，即係唔會話日日嗰啲乜打電話嚟要吸線我做，唔係，咁係佢隔可能1個月啊或者2個月啊，佢先會打嘅，係啦。咁開頭打，其實我都幾衰嘅，我都我自認自己衰，幾冇禮貌嘅都。我就話點解你要鍥而不捨咁打俾我咧？你公司係咪冇客嘅咧？你真係咁講啊？係啊，我都話我自己係衰嘅，真係衰嘅。咁你係咪冇客到？你成日都要追住我要揾我咧咁樣？咁我就話，我又好擔心喎。頭先講咗我對公司嘅硬件啦，即係上到嚟你公司個裝修咁樣，好似你俾唔到信心我喎。如果做一個生意，係咪應該要即係個唔好話就，我唔係話淨係睇門面嘅，即係點解會咁樣嘅？即係咁舊啊，或者各樣咁。但係當亦都好彩咧，即係緣分啦。咁後尾佢亦都講咗一啲說話令我去信佢咯，因為佢亦都話其實我係一個好接受挑戰嘅人嚟嘅。其實我覺得你係有得幫到，即係可以幫到你嘅生頭髮嘅。我覺得太可惜啦，你又唔係醜樣，咁點解要咁樣冇嘥咗佢？咁其實佢講咗一句，因為我自己都係 sales marketing 出身，咁佢覺得一個挑戰係一個 sales 成日都希望就係接受即係有挑戰嘅 sales 係成功咯。咁 OK，咁我就願意再去試咯。咁試嘅期間，其實我覺得佢哋原來成間公司都好用真誠真心去對客嘅。因為原來我自己都覺得少少膚淺喎，成日都睇表面靚咁，即係其實間鋪頭唔靚啫，唔代表裡面嘅嘢係唔 OK，或者係啲人唔 OK 咯。咁包括老闆啦老闆都成日都好關心我，因為我個甩髮比較嚴重啦。咁其實佢哋幾個都好緊張，好 care 我嘅。咁令我會覺得，其實即係睇嘢唔好睇表面，同埋佢哋真係可能好多表面好靚嘅嘢，但可能佢未必用心，可能係即係想賺我嘅錢啫。但係原來佢哋係好想真心想我好。more than 去賺我嘅錢咯。好啦，唔好再賺，我要收廣告費。Lily， 我想問啊，咁啊，即係個過程啦，咁嗱方法梗唔講得啦，啲始終有少秘密啦，商業上邊咁，但係嗰個過程佢嘅進展啊，可唔可以講少少？或者思文都可以講一陣。咁啊，由於佢當初嗰情況咧，淨係話即係。頭油咧，皮脂腺咧係即係過度嘅分泌，咁其實咧我哋嘅頭油脫髮同埋皮脂腺咧係息息相識嘅呢樣嘢，係啦。如果你有一個地方唔平衡嘅話咧，即係頭髮咧第一時會話俾你嘅出現嘅問題啊。而好多人咧忽略咗呢個問題嘅，咧佢離開咗我哋公司咧，即係大概
即係同佢咧喺條街度咧就偶然嘅相遇咧就有3次，哇係啦，因為第一次咧就啱啱好我哋去即係 lunch 啊，撞到佢坐喺我後邊，咁啊當時佢同佢啲同事一齊，咁啊我係好主動嘅，即係行過去同佢講話幾好啊嘛，咁啊佢話幾好啊，我話有冇話即係兩個上嚟公司，我哋再傾下傾咧咁樣嘅，咁啊當時咧佢都係即係。好啊，我冷先啦，咁我咁你慢慢食啦，我亦都唔阻住佢。咁啊，第二次咧就即係紅綠燈，即係啱啱好我過去對面嗰個過嚟，咁啊我就見到佢咧就有少少咧即係不同，就不同咗咧就係咧即係頭上咧戴咗個即係假髮。咁啊，我亦都知道咧，即係其實當時我見到佢咁嘅樣戴假髮，我好心痛嘅。因為點解咧？我幫到你，你做咩唔俾我幫你啫？即係我覺得佢即係自己好激呢樣嘢咯。咁啊，我知道如果係戴咗假髮嘅話咧，就證明嘅情況咧係唔樂觀嘅。係吓，因為當時我同佢講，如果你呢個情況唔係整嘅話咧，半年之間你已經爭好遠噶啦。真係嘅。因為佢嘅壓力太大啊，佢鼻之前分泌嘅油脂咧係比普通人係，即係人哋已經話啦頭油，發覺頭髮有亮啦，佢唔係嘅，佢直情係隻手摸落去咧係可以摸得到嗰個頭油啦，係啦。嗱，因為後尾經過一段療程之後，嗰個進展，即係我睇過咧，其實都好咗好多啦。我想問阿司馬啦，咁啊嗱，上咗幾集講過啦，譬如你幫嘢客人咧，即係清潔嗰啲毛囊啊，哇，逐條，即係逐片頭髮去做。咁啊，幫阿 Net 齊哋嘅過程講幾句，你同佢做咗啲乜嘢，同埋即係困唔困難？佢聽唔聽話咧吓？其實第一次幫佢做嗰陣時就真係幾困難，因為始終佢油脂腺太多啦，分泌得太多嘢同埋太過量，咁直接影響咗佢根部嗰啲壓迫喺度，影響咗佢嗰啲生髮嗰個能力喺度，咁變咗佢嗰啲毛囊慢慢開始萎縮啊、損壞啊，咁啊開始甩髮啦。咁其實幫佢做嗰陣時都已經甩得比較多頭髮㗎啦，已經係自然咁樣甩㗎啦，咁樣。咁因為佢嗰啲油脂啊同埋嗰啲分解物咧太多啦，所以變咗咧佢嗰啲嘢即係太多嗰啲物質過量咧，搞到佢嗰啲生頭髮嗰啲形象係比較差啲，即係唔會話好似真係一般人生髮咁樣咯，係。好啦，咁啊，嗱，頭髮生得好咗啦，咁啊，我都知道，即係生活上面可能有啲改變啦，有翻信心啦，即係繼續努力啦，對你嘅情緒同埋即係對你睇頭髮嗰個情況有咩大改變啊？都有噶。嗱，首先自己戴咗個髮咧，個信心都強咗好多，行出嚟個哇後生咗，靚咗，個面又顯得瘦咗咁，但係其實戴住個髮都好痛苦嘅，因為好熱啦，啲夾到好痛啦。但係而家見到自己嘅真髮，即係一路多嘅。咁其實咧，我而家非常之期望加快速度去變翻所有髮都係真去生晒出嚟，跟住係除低個假髮。繼續努力啊！我會嘅啦。Marcus 咁啊，見到太太即係開頭都唔係咁信任啊 Lily 佢哋啦，咁啊經過即係一段時間即係有進展啦，你自己咧點睇啊？當然開心啦，因為睇到有成果，咁女為悅己者容，佢扮咁靚，除咗俾出邊嘅人睇，當然係俾我睇噶啦。咁呢個佢嘅喺頭髮嗰邊嘅一路見到係慢慢咁已開始已有一個好嘅基礎啊。咁好開心。咁亦都正如佢自己講啦，希望好快就可以唔需要呢個假髮，用翻佢自己嘅頭髮，回復翻去我相識佢嗰陣時咁樣。咁啊，你得閒就氹下佢咯，一開心其實頭髮都會生得好啲噶，係咪 Lily 啊？呢個一定會噶啦，一定全力支持佢。我想問多你問題啊，我唔知適唔適合問。生完第二胎咁樣開刀啦，身體差咗，所以即係都係導致甩頭髮嘅原因之一啦。有冇諗過幫阿 Marcus 揾爭第三個咧吓？有啊，係嘛？我因為本身我都好中意小朋友，咁我都極度中意扮靚嘅人嘅，咁但係我都好想生翻個女嘅，咁但係佢即係都非常之關心我啦，即係唔好講愛我咁肉麻，即係佢話你仲生多個你唔好啦，佢完全其實佢唔係唔想，就係佢為咗我身體，擔心你身體係啦，即係呢個令我好感動，我驚你連嗰少少嘅頭髮都冇埋咁樣，即係呢個老公真係冇一定嘅。That's why 就放棄咗呢個念頭啦。係啊，因為第二個我已經好心痛，如果第三個
仲係咁樣嘅話，我唔知點算。唔會嘅嗱，當好翻啲咧，可以嘗試即係考慮幫你嗰兩個仔揾個妹妹。嗱，我想問翻 Lily，咁以阿 Natalie 咁嘅情況，如果即係之後會唔會再繼續咁樣，同埋佢啲油脂分泌得咁厲害，可唔可以解決嘅長遠？其實第二次佢正式上嚟我哋公司做嗰陣時咧，佢所有嘅毛囊已經封閉咗，直接係冇頭油噶啦。就算佢除低個假肥面我睇咧，係 camera 車咧係直接係平滑嘅。即係可能咧，因為佢用過太多嘅，即係不斷嘗試其他嘅產品。如果產品咧，每一個產品裏邊咧，佢肯定有佢嘅成分喺度嘅。而我哋嘅皮膚同埋毛囊吸收嘅話咧，肯定係有個即係遺留喺度嘅。咁而不斷咁樣刺激咗咧，就令到咧即係加劇咗佢個脫髮嘅程度。係啦。咁後尾佢上嚟咧，我就即係好正式咁樣同佢講，即係你放心，我都有辦法。不過你要俾啲時間我。即係我同你講，咁第一時間咧，我哋會咧促進佢嘅血液咧，即係個循環咧係正常嘅，係啦，要同佢咧活血化瘀，因為點解咧？你由於你活血化瘀咧，你嘅細胞先至可以更新，咁啊咧你所有嘅即係積聚喺皮下層嘅即係雜質咧，先至會咧通過你嘅尿啊嗰啲嘢排出嚟嘅。咁我哋都唔需要話咧即係食中藥，因為我哋有呢方面嘅藥水同埋儀器外敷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嘅，係啦。咁繼續努力咯，Natalie 啊！咁嗱，最後阿先埋應該應承我呢樣嘢，就係繼續努力幫阿 Natalie 處理呢個頭髮咯噃。冇問題。希望下一次 Natalie 再上嚟能夠即係冇我哋嘅假髮好嘛？好。咁其實聽緊呢個節目嘅朋友咧，1834997啦，咁打嚟啦，將你問題講低。如果你任何頭髮你自己嘅問題或者你家人嘅問題都好啦，咁將你嘅問題講低，我哋將你嘅說話咧就交俾 Lily 佢哋同事咧會虛心咧就解答翻大家嘅，咁同埋咧其中10位嘅朋友咧將會得到我哋今日送出嚟一次免費嘅療程嘅，我哋下星期同一時間伴你出發再見，唔該晒 Natalie，唔該晒 Marcus，thank you Lily 先嘛，拜拜，拜拜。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以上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個人意見，所有禮物由客戶安排及提供，與本台立場無關。